好，大家好啊！嗱，今期咧就唔係遊魂上鏡啦，係我慕瑤。咁我哋今次呢段片喺度咧做啲乜嘢咧？坐喺我身邊呢一位又係邊一位咧？佢就係資深嘅配音員黃鳳英小姐。係，可唔可以出句聲俾大家聽下咧？大家好，我係黃鳳英。進發啦，阿古獸！太仔，你話我係咪好靚呢？啊，你對屎雕拔啦，咁都唔識欣賞你老婆。正麻女，我要食宵夜，把老降300，我掛住你啊！袁大郎，你邊啊？我要趁翻啲鼻涕先。龜子，我掛住你啊！哆啦 A 夢，我知道你唔中意人哋叫你做哆啦 A 夢，你最中意嘅都係叮當。我都係啊，我都好中意你噶。I miss you。係啦，咁今期到底揾佢做啲乜嘢咧？想知道嘅話咧，就記住買今期嘅諮詢。係啦，拜拜。拜。